阿虎，我係喜。今日咧我哋嚟到新一集智生活啊！我哋今日講啲乜好啊？講八達通。係啦，講八達通同埋信用卡啊！八達通同信用卡究竟有啲咩好講呢？我諗阿喜本身對於八達通可能了解嘅，但係信用卡唔了解嘅，係咪？八達通對你嚟講係咩啊？一個俾錢嘅方法。俾錢嘅方法。咁信用卡呢？都係一張卡，都係俾錢咯。俾錢嘅，即係兩個都係愛嚟俾錢嘅。你知道八達通點用啊嘛？係咪拍落去部機度咪嘟咯？係咪？信用卡其實係類似㗎。信用卡嘅話，如果你張卡係會有呢個 logo， 好似個 WiFi 咁嘅，即係佢可以拍嘅，係咪咁嘅意思啊？如果你張信用卡係有呢一個 WiFi 嘅 logo 咧，就代表呢一張信用卡係可以免觸式付款，即係話好似八達通咁啦，拍落部機度就可以俾錢㗎啦。我覺得呢個係嗰部機，即係唔使掂住佢都可以俾到錢啦。佢可以近距離掂落去就可以俾錢咯，就唔使碌嘅，因為以前講碌卡係真係碌㗎，即係有個，因為你會見到其實張卡咧，張卡後邊 ，OK， 信用卡大部分信用卡後邊或者提款卡後邊係會有一條黑色嘢㗎，呢一個係磁帶嚟嘅，係俾你以前咧係碌落去部機度，咁就碌有部機，嗰部機咧係會感應咗個磁帶，然後就會讀取咗張卡嘅資料嘅。咁依家就唔使㗎咯喎，總之有個 WiFi logo 就可以拍卡㗎啦，嘟落去就係，嘟落去就可以用㗎啦。咁呢啲叫免觸式嘅卡，最近可能幾年開始或者最近五年開始就興呢啲卡嘅，咁就免觸式，咁就唔使碌㗎啦。咁兩個都係要拍㗎喎，咁所以咧就好似好方便，亦都好似好危險喎。應該，即係可能佢係呃你，跟住你拍咗落去，佢就有你啲資料啊。係啊，你會唔會覺得好危險先？可能㗎。觀眾都可能會覺得哇，好似好危險喎！喂，如果我個銀包入邊有張八達通，或者我銀包入邊有個信用卡，咁會唔會有啲人有部手機一 scan 就攞晒你啲資料呢？會唔會啊？可能有機會啦。科技就冇咁恐怖嘅，八達通其實係可以用手機去增值噶嘛，係啊，你知噶嘛？咁手機增值嘅話，其實拍落去就可以扣錢，可以增值，即係話你八達通嘅錢可以放落去手機，亦都可以喺手機放落去八達通。但係呢件事呢，就唔係咁簡單嘅。即係手機就好似嗰張提款卡咁樣攞啲錢出嚟。手機裡面要有一個錢包嘅，就係八達通錢包，咁你就可以放啲錢落去嘅。但係會唔會係阿豬阿狗行埋嚟用佢部手機拍落去你張八達通就可以攞到你啲錢呢？唔得嘅。即係佢有特定綁定咗喺個手機度。係啦，你係要登記咗張八達通先嘅。咁如果你係要增值落去，又或者喺呢一張八達通攞錢走嘅話呢，係講緊手機啊嚇。手機嘅話係要用個八達通 app 登記咗一次先嘅，所以就唔係依家呢一張卡唔係我嘅，我拍埋嚟我就攞到嘅，唔得嘅。一定要點樣呢？拍落去手機，然後再輸入翻嗰啲號碼嘅。即係呢個上面嗰啲號碼。係啦，如果唔使輸入嗰啲號碼，咁啊即係我周街見到個銀包拍落去，咁我咪登記咗，登記完之後再拍多次，咁咪攞晒啲錢，唔得嘅。因為你拍嗰下，如果你唔係揸住個實體卡望到個，即係真係偷走咗佢睇啊！你登記嗰下應該要望到個卡 number， 然後入落去手機，咁即係證明你揸住張卡啦，係咪？咁啊即係安全啦。拍完之後再睇入埋登記晒先可以操作嘅，就唔係隔住個銀包可以拍完之後就攞到啲錢嘅，係啦。呢個就係手機嗰個安全性問題啦。咁當然你話喂，其實唔係喎。咁如果我有部八達通機，即係可能七仔嗰啲，咁咪俾人拍咗咯。係咯。嗰啲機其實係八達通公司出嘅，就唔會任何一個路人
突然間有部機喺手，然後拍咗你部手機嘅喎，係咪？又啱，係咪得七仔先好，七仔七仔啦嘅先有啊。七仔啦，任何一啲便利店、商店、超市嗰啲，佢哋嗰部機其實係邊度嚟㗎？喺因八達通嘅公司嚟嘅。係間八達通公司借俾佢哋㗎，係要俾錢租㗎。八達通入邊，我當你依家有1000蚊啊張卡，然後拍咗落去嗰個部機度，咁即係呢1000蚊轉咗落去佢部機度，咁部機入邊有1000蚊啦，我10個人10000蚊啦，咁呢10000蚊究竟去邊呢？咁我點樣攞得翻啲錢呢？咁係咪去嗰八達通公司度咧？其實係要俾翻八達通公司去結算㗎。我係間鋪頭嚟嘅，我最尾係想今日咧做生意有10000蚊，咁我點樣攞到10000蚊呢？就唔係擺喺八達通公司㗎嘛，我可能想放翻去我公司嘅銀行戶口，即係儲存住先啊。係啦，我就要揾八達通公司轉翻落去我銀行㗎嘛。其實最尾我哋係要揾八達通公司放翻去俾自己嘅，咁所以就理論上啊嚇，就唔應該有個人無情情可以整到部機出嚟，然後周街拍完之後就攞走啲錢嘅。咁最尾都要揾翻八達通公司攞噶嘛啲錢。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啊世界大亂噶啦。你諗下，咁如果佢扮個職員咧？佢扮個職員，佢都有部機噶嘛。個重點係部機，部機究竟喺邊度，由邊個公司去負責？冇嘅話，你咪整唔到咯。你破解噶嘛，你要破解到嗰件事，知道個技術，你先攞到噶嘛。唔會破解到噶，起碼唔係一般星斗市民做到嘅事咯。所以八達通擺銀包唔會俾人偷到錢嘅，除非佢真係攞出嚟，除非佢真係直接偷到你銀包咁啊，另計啦。佢直接偷你銀包，佢唔使登記啦，佢咪走去七仔奪咯。如果你唔小心跌咗張八達通，咁你會點啊？生物定其實你係要打電話報失㗎，因為邊個？上面有電話號碼㗎，有報失㗎。咁但係你跌咗，咁你點知道佢電話號碼？因為八達通咧，其實係有幾種嘅，其中一種咧就係有名嘅。你依家嗱，你呢張係兒童八達通啦，係冇名嘅，係咪？我呢張八達通咧，你見到有名㗎，係寫咗我個名嘅。因為學生八達通啦，又或者叫做個人八達通咧，係會寫咗你個名嘅。咁即係話，如果你唔見咗你張八達通，你係可以打翻去八達通公司報你個名出嚟啊！報翻個名出嚟，可能身份證咁樣，佢應該會查到你張八達通係咩號碼咁兩個嘅。電話係咪一樣嘅咁佢咧就會暫停咗你張八達通嘅運作啊嘛？運作嘅。點解要咁做啊？其實八達通係可以連接信用卡㗎，係做乜嘢啊？你八達通要增值㗎嘛？你增值嘅話，其實係有自動增值㗎嘛。如果我偷咗你張八達通，或者偷咗你嘅銀包，我用晒你啲錢，佢咪自動增值咯，咪繼續用咯。你唔想俾人用晒啲錢，或者唔想佢再用埋個自動增值，你就要打電話報失啦。八達通公司收到你電話咧，其實係會即刻暫停咗你張卡嘅，即係唔俾人嘟錢㗎嘛？唔俾人嘟㗎啦。即刻再嘟嘅話會失效嘅，係唔得嘅，用唔到嘅。即係如果你攞翻先至，佢再開翻俾你用啊？你攞唔翻㗎啦，一定係咪？佢會發一張新卡俾你，然後你舊嗰張卡報失嗰一下計嘅。哦，原來你有200蚊，突然間唔見咗，我執咗，我即刻走去嘟八達通，我嘟即刻買50蚊嘢，跟住你先至去報失。我已經用咗50蚊啦喎，八達通公司咧就停咗張卡啦即。係俾翻50蚊你？唔係，因為你太慢啊嘛，我已經用咗50蚊啦。佢係計停用之後開始計嘅。即係佢就嗰50蚊就冇咗啦。冇咗㗎啦，咁啊得翻150蚊。停用嘅時候嗰一刻係有150蚊。咁佢發張新卡嘅時候咧，就會俾翻嗰150蚊你。咁如果唔見咗呢張咧？唔見咗咪都係要報失咯。咁報失咁報啲咩啊？報佢。哦，如果你嘅意思係唔見咗你張小童嘅小童八達通，如果你仲記得到你嗰個卡 number 咧，就可以嘅。咁即係其實應該要記喺手機，你要記㗎，記喺簿仔度。即係如果你嗰張八達通唔係個人八達通，冇你嘅名嘅，你應該要記低嗰張八達通嗰個號碼嘅。萬一真係唔見咗，你就可以報失啦。報失嘅話，其實個 app 入邊可以做到㗎。所以如果你有登記張八達通，咁你係可以隨時喺個八達通 app 入邊撳掣報失㗎。咁可唔可以自己自動停用啊？你自己停用？
自己停用，撳佢報失就會停用埋㗎啦。即刻嗰一刻即刻停用，我諗可能1-2分鐘或者唔知要幾耐咯，我諗10分鐘內。即係佢收腦之後就會停用啦。係啊，佢會同個網絡世界講呢一張卡唔可以再用啦。咁任何一部八達通機多數咧都係上咗網嘅，咁拍嗰下咁佢咪知咯，佢就知呢張卡唔得咯，唔俾用。咁所以八達通卡裏面都有好多有趣嘅嘢嘅，好似講八達通卡添。咁信用卡會唔會都好似八達通咁俾人嘟一嘟就可以偷到晒啲資料咧？我諗留翻下一集先講啦，好唔好？我哋下一集再講，拜拜。拜拜。